你好啊，周先生，我係呢度嘅護士啊，我姓霍嘅。你睇嚟咧有啲唔舒服喎、我想陪你傾一傾，了解下你嘅情況啊。周先生，你同唔同意啊？同意。嗯，咁啊，同周先生咧，你講翻聲先。今次我哋嘅對話內容咧係會保密嘅，係唔會話俾咧一啲唔相關嘅醫療人員知道嘅。咁啊，有啲內容咧可能需要同一啲醫療團隊咧去講翻聲咧，因為嗰啲人咧就係負責去幫你制定一啲治療嘅方案嘅。咁啊，都係為咗你之後咧去幫你即係去制定一啲治療方案啦，去幫你咁樣先會咁樣嘅啫。咁啊，周先生，你願唔願意咧？我去幫你啊？願意嘅。咁好啦。咁啊，首先咧就想問下你咧，知唔知呢度係邊度啊？咦，阿 Sir，你食咗飯未啊？啊，周先生，我哋翻去正題先啊。你知唔知呢度係邊度咧？其實我都唔係好知㗎啦，我淨係知道太太陪我上白車咯。咁同你講翻聲先，呢度係醫院嘅急症病房。啊，咁你知唔知道咧？依家係幾點啊？係上晝啊，定係晏晝啊？我唔知喎。明白嘅。咁啊，依家咧係晏晝嘅3點啊。周先生咧，又記唔記得咧？點解自己會入咗嚟會喺度嘅？我唔記得啦，我對啱啱嗰啲嘢咧都冇乜印象㗎啦，我淨係知俾人綁住咗咯。之後咧我就覺得好驚，好緊張咯。明白。咁啊，多謝你話我聽。啊，咁同你講翻聲啱啱個情況先。咁太太咧就喺屋企發現你咧有啲嘔啦，同埋又有啲神志不清啦。咁啊，所以太太咧就 call 咗白車咧，咁啊送你嚟呢度接受一啲治療咁樣嘅。咁啊，你覺得驚咧？係因為我哋暫時用咗身體約束咧，就喺你個身上咁樣。咁啊，因為咧啱啱你喺救護車嗰度咧，情緒咧都比較激動。咁啊，我哋就驚咧你整親自己啦，或者會整親到人哋啦。咁啊，先俾個身體約束你嘅啫，去保護你嘅。咁啊，個身體約束咧，一陣間當你平靜啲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考慮去即係移除咗個身體約束啦咁樣。咁啊，你而家感覺點啊？有冇邊度覺得痛啊，或者唔舒服啊？阿 Sir，琴晚咧車路士咧有冇贏到波啊？係，我哋講翻正題先。而家咧最急切咧都係睇下你身體嘅狀況。咁啊，睇下你依家會唔會有啲唔舒服啊咁樣啊？我手震得好犀利咯，咁啊又好驚又好緊張咁咯。咁啊同埋咧個胃同個肚咧都唔係好舒服啊，啱啱又嘔啦，咪好似病病地咁樣咯。係嘅，我見到你咧都嘔咗2次啊，都係一啲綠黃色嘅液體嚟嘅。咁啊，一陣間咧，我哋會幫你做一個詳細嘅身體檢查啦。咁啊，睇下你個身體有冇啲其他問題啊咁樣啦。咁啊，一陣間醫生咧就會嚟見你，就會幫你做呢一樣嘢㗎啦。咁就你方唔方便咧，同我講下咧，你平時有冇一啲飲酒啊嘅習慣㗎？我有啊，我每日都飲啲啊，都飲咗10年以上㗎啦。多謝你誠實咁話我聽你飲酒嘅情況啦。咁你話咧又會飲啲，咁可唔可以講下咧？大約係幾多啊？即係例如一日飲幾多罐啤酒啦，或者係其他嘅咩種類嘅酒啦，同埋呢幾日有冇飲過咁樣啊？大概一日2-3罐啤酒到啦，有時又多啲嘅。好，咁我明白啦。咁啊，長期飲酒咧都有機會可能影響身體嘅健康嘅。咁啊，你有冇一啲長期嘅病患咧係需要食藥啊咁樣㗎？我有痛風關節炎嘅，咁啊有食開嗰隻阿魯匹靈奴咯，就每日食2次就300mg 嘅。咁啊十分好啦。你都好清楚自己身體有啲長期嘅病患啦，咁就亦都了解嗰啲藥係點樣食啊咁樣啦，了解啲。咁啊我都想問多少少啊，你平時有冇準時食藥咁樣㗎？有啊，因為咧食咗會好好多嘅，所以我平時都好注意就準時食嘅。明白。咁就你可唔可以話我聽咧？你話你啱啱
即係你啱啱話有飲酒嘅習慣啦。咁啊，如果你有時咧唔飲嘅時候咧，會唔會身體有唔舒服㗎？即係例如隻手會好震啊，係咁飆汗啊咁樣咧？會啊！我2年前咧試過停啦，咁啊當時都好難受㗎。嗯，即係你2年前咧都試過戒過酒喎，咁嗰次你嘅經歷係點樣㗎？介唔介意同我分享下？因為我一下子咧就停晒飲酒啦，咁結果又頭痛啊，又個人震啊，最後又係去咗醫院咁樣咯。咁你聽你咁講咧，你嗰次其實都好辛苦喎。咁啊，俾個分啦。嗰次如果係0分咧，就係唔辛苦；咁10分咧，就係最辛苦。你覺得嗰次嘅經歷咧，你會俾幾多分啊？我嗰次5分啦。咁如果今次咧？今次又嘔多咗啊！今次又8分啊。明白嘅。咁啊，同你講下呢個情況啦。咁啊，因為你曾經上次出現過類似一啲戒酒嘅症狀啦。咁啊，啲症狀咧，如果再嚟一次嘅時候咧，有機會咧係令到你個身體個感覺大咗嘅，即係令到你會更加辛苦咁樣嘅，都有機會嘅。咁啊，周先生咧，你介唔介意同我講下咧？點解上次咁辛苦戒完酒，個身體又咁唔舒服啦？之後又會飲翻嘅，會唔會係一啲即係可能生活上有啲壓力啊咁樣？但係如果你唔方便或者唔想講咧，都可以嘅。都係啲屋企嘢啦，加埋退咗休咧咁悶咧，除咗老婆咧，冇人同我傾偈啦，咁啊唔飲酒都唔知有咩做。咁就啱啱聽你講咧，即係都有啲家庭嘅問題啦。咁我想問下你咧，你同老婆個關係係點樣㗎？我同老婆關係都好好㗎，佢好照顧我㗎。咁老婆見到你飲酒咧，有冇同你講過話想你戒酒啊？有啊，佢最近成日都叫我戒㗎。咁你覺得呢樣嘢咧係對你嚟講係好定壞啊？定係兩者都有啊？我覺得壞㗎，因為我知道咧戒酒係好嘅，但係咧我又好驚戒唔到啦，咁啊搞到個人好緊張、好繃緊啊，咁啊心情又唔好啦，咁咪更加多就坐立不安咁咯，手震呢啲嘢咯。就因為老婆就想你戒酒啦，但係你又驚戒唔到咁樣咧，反而令到你會緊張咗喎個人。咁啊，除咗呢樣嘢咧，有冇其他嘢咧會令到你壓力好大啊、繃緊啊咁樣？有啊，錢咯，我又退咗休喎，只可以靠啲退休金同埋俾即係俾租同埋生活費咯。聽你咁講，你都係屋企嘅家庭支柱喎。咁啊，個家庭嘅財政壓力都令到你好繃緊喎。係啊，最近又加咗租啦，呢樣嘢都搞到我好煩啊，好繃緊。咁你有冇仔女㗎？如果有，佢哋會唔會俾家用你㗎？我2個仔女都大晒，搬走晒㗎啦，咁1年先見你1-2次咧，疏遠晒㗎啦。咁而家咧生活成本又咁貴咧，佢哋自己都要生活㗎，冇錢俾家用俾我哋嘅。咁啊，依你所講咧，你飲酒咧，主要都係啲屋企嘅嘢啦、財政啦，同埋仔女疏遠咗啦，咁啊令到你個人好繃緊，咁啊飲酒去舒緩下心情咁樣喎。係啊，唔飲酒嘅話咧，平時都冇乜心情啊，又好似好焦慮咁嘅感覺㗎。介唔介意講下咧嗰個感覺係點㗎？成日都坐唔停咯，跟住又有時候心跳好快，又手震咁樣咯。咁飲酒有冇幫到你啊？嗰下會幫到我逃避下現實嘅，但係酒醒咗之後咧，又一啲幫助都冇喎，仲搞到個風濕嚴重咗添。咁啊隻腳一痛咧，又搞到個心情好差啦，又好繃緊啊。明白嘅。咁就聽你咁講咧，飲酒又唔係話真係好幫到你喎。你有冇諗過咧？除咗飲酒之外咧，有冇其他方法係即係可以幫到自己啊？例如睇下戲啊，做下運動啊，睇下書啊，或者咧主動去解決下個問題啊。例如你講到仔女疏遠咗，你會唔會有諗過主動去探下佢哋，見多啲佢哋咧？咁我又冇諗過啊，除咗飲酒我都唔知點做。
明白嘅。咁即係周先生，你覺得飲酒咧係好多壞處嘅，只係咧暫時未揾到一啲解決辦法咧去舒緩或者去解決生活入邊嘅問題。咁暫時咧先用住飲酒嚟令到自己開心啲咁樣。不過我都知再飲落去都唔係辦法㗎。咁暫時咁樣聽你咁講咧，你都知飲酒好多壞處啦。你覺得有啲咩壞處啊？搞到個身體唔好啦，飲完又要戒又辛苦啦，同埋想戒主要都係老婆啦，我又唔需要擔心喎。佢喺身邊都好支持我戒酒啊，但我又冇諗過一下子停晒酒咁辛苦㗎嘛。不過我一唔飲咧又會唔開心啦，又好似啲人講好焦慮嘅感覺啦，我又唔知有咩方法可以戒晒喎。我都想揾啲醫生護士幫下我喎，其實。咁好啦，周先生，我大致了解到你嘅情況啦。咁我哋就會就住咧你嘅情況咧，我哋會再同醫療團隊傾下咧點樣去幫你嘅。咁一陣間醫生都會嚟見你，咁就我哋睇下第時安排一啲即係戒酒支援俾你啦。我哋同啲醫療團隊商量下先。咁就身體約束嗰方面咧，咁就當你個人再平靜啲嘅時候咧，我哋會解咗個身體約束㗎啦。咁啊，周先生你放心，咁你喺度休息下先。好啊，唔該。